終於完工啦。咁啊，將啲線路板咧就擺晒落嚟呢度。咁啊 ，remove 有兩個啦，咁啊呢度咧就駁個12伏1A 嘅。咁呢度寫咗12伏1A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講啦，A 就係自動變形嘅程式啦 ，B 就係音樂啦。咁音樂嗰度咧我就收錄咗兩隻嘅，一隻咧就係個劇集嗰個音樂，咁後面嗰度咧就係黑膠片嘅黑膠碟嘅音樂嘅，咁我哋可以聽晒佢。咁另外 C 咧就手動變形，咁啊 pass 落嚟呢度啦。咁個喇叭咧就整咗嚟呢度，因為你裡面嘅話咧就受到干擾，因為裏面太細，咁所以啲 RF 受到干擾，同埋就太細聲啦，咁所以擺翻嚟呢度啦。咁啊整翻4隻腳，晾翻高佢。好。咁我大鐵人咧，呢度就加咗啲漸變燈啦，1粒啦。咁呢度出嚟就駁幾條線啦，兩條就係俾3伏電嘅俾佢，另外就4條就係控制佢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試下啦。咁就駁翻電先，好，着燈。嗱，咁呢度咧見到咧就係佢有電，好，咁啊變形啦。咁啊 B 就係音樂，咁唔播啦。咁啊 C 就係變形啦。而家試下個 A 啦，撳個 A 嘅程式。咁啊程式就完咗啦。咁另外咧亦都可以手動播歌，撳個 B 掣。咁撳個 C 掣咧就可以變形噶啦。呢個係手動變形。
手動變翻啦。跟住撳翻個 B 掣咧，就停翻個音樂。